一晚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佢打開個窗有個女人砰走埋嚟個拍個玻璃，然後咧咪個嘢唔知喺邊度抽走咗去。嗰晚成晚就哇好驚啊，大家好 panic 咁啦。第二朝做咩咧？成間 P 堂 yes P 堂，大家詳身見體。阿女做下體操先，望佢係一個 shot 望條魚。跟住個 shot 就有一碟上面一紮 fillet， 佢切得幾靚啊都，係啊嗰啲係切得幾靚。喂，呢啲市場買嗰啲，呢啲咪係我 Costco 見到嗰啲咯。wasabi 喺度。早晨，歡迎收聽毒氣室，我係 Rona。今日非常之齊人啊！我身邊有即係好齊腳開台打麻雀嗰度。好邊個介紹自己先？好啦，我先啊，我係阿 Jack，我係 Ken，嚟自 Sacramento 嘅阿新啊。其實我哋上個禮拜咧就係諗住做 Spider-Man 嘅，但係我哋4個人裏面3個人都未睇，即係因為真係好忙。原本第一日嗰陣時候我係去睇嘅，點知揸車爆胎，我睇唔到，我 miss 咗嘅。OK，係第一日咁慘，買埋飛添喎，買埋飛 miss 咗，嘥晒。哎呀，冇嘢啊嘛，你 OK？冇嘢 OK，搞掂咗。咁啊，希望係啦，咁希望以後即係嚟緊有咩大片，我哋都有機會可以即係 cover 多啲咁啦。咁啊，今日 cover 唔到大片，我哋今日 cover 啲輕劇啲咁啊。即係佢呢套戲咧，就唔可以話佢輕劇，但其實咧佢個 identity 係一個大片。但係其實嗰件事有幾輕劇，但係咧你睇得出係大製作嚟嘅。咁啊，即係如果你睇緊呢個 making of 啊，睇到佢嗰個宣傳所有嘅嗰個宣傳手法啊嗰樣嘢，佢真係落足力㗎。咁啊，講緊嘅就係 The Last House 最後孤屋啊嘛，即係佢無論呢套戲咧，無論係英文名又好，中文名佢兩個名都係好容易唔記得嘅。講完都唔知你講咩嗰啲啊。係啊，我同我幾個人講呢套戲，個個都話係咪 The Last House on the Left 咁樣啦，即係因為我就咁 search The Last House 喺 Google 出咗4套戲俾我。我竟然有其他戲叫 The Last House 嘅，唔知10幾年一套，0幾年一套，9幾年一套嗰啲啊。但係或者可能係 The Last House of 乜乜咁之類嗰啲啊。OK，係咯。咁啊Netflix 啦，但係 Netflix 都有睇嘅。咁呢幾個呢其實都係上咗幾日嘅啫。咁但係呢幾日咧就長居咗呢個 Netflix 嘅榜首啊，即係話最受歡迎嘅電影啦。咁啊，你叫我睇嗰陣咧，我就即係好老實講啊，我對Netflix 又好，即係特別係 Netflix 啊嘅電影啊，即係佢自家製作嘅電影咧，其實即係呢幾年，可能大家都一樣，即係已經係覺得伏味濃啦。但係我見到streaming under 2個鐘，因為我初仲以為係劇嚟嘅，我以為係劇 under 2個鐘，哇正咁啊就睇啦，因為你要有一個即係有一個 setting，你可以自己決定幾時睇都好過，即係容易過。我哋會容易啲約時間咯。係啦。咁啊喂係你揀我呢套戲，你要唔要講下點解你會揀呢套戲咧？即係咁。即係咁，其實咧我幾個月之前咧睇過 trailer 嘅，咁我覺得個故事都幾得意啊咁樣嘅，咁但係其實睇完係唔記得咗嘅。Okay. 跟住嗱呢個就係佢 marketing 犀利嘅地方。話說上個禮拜5啊，佢喺 LA Sunset Strip，佢嗰個整咗嗰啲 billboard 係廣告牌，整咗個廣告牌，整咗間房出嚟，佢整到好似間屋咁樣嘅，但係其實係間房嚟嘅啫。然之後有條友喺入邊住喎，係一個真人嚟嘅，係一個真人喺入邊住。咁原來咧就係 Netflix 咧就俾咗錢呢個咁樣嘅 live performer 啦，你當佢咁樣咧就喺入邊住3日。係咁3日啫咩？係啊，我見到新聞講咗好多日嘅喎。唔係就禮拜5、6日，跟住我就係禮拜5見到，跟住喂咁得意，條友咁樣嘅，跟住見到嗰套戲，咁就係因為新聞報而令到我見到嗰套戲，就令我 search 翻個 trailer，跟住就睇翻，我睇過呢個 trailer，喂好似好 interesting 喎，跟住我就同你哋講，喂不如我哋 podcast 做呢套啦。佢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嗰個人咧會喺佢嗰個佢係去一個箱入邊咧同出面啲人 interact，係好搞笑，佢攞住個牌同人哋玩過三關嗰啲嘢，有猜情尋咁啊。係啊，咁啊我聽聞到最後就好似話有少少即係要提早叫佢走，因為佢係咁俾人射啲紅色 laser。我聽人講係咁樣，咁大鑊，係啊，好慘啊！咁啊，你嗰啲 billboard 咧，正常都會諗係都會覺得係平面㗎嘛。咁你離遠望嘅時候，本來以為平面，咁你揸車唔係會立體嘅喎，突咗出嚟嘅喎。咁啊，再望下個人啦，以為係有個 screen 啦，以為係 AI 啦喺度喐啦。咁我唔係真係個人嚟喎，跟住
跟住你以為係預錄一條片啊定點啦？唔係喎，佢真係對住你 say hi 喎，佢揮手喎，係啊，跟住舉牌喺度 hello 咁樣嘅喎，係咪先？好另類嘅 marketing 咁呢佢揸住一個類似白板咁嘅嘢，即時寫字俾你啦。係因為套戲入邊都有呢啲橋段嘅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呢個可以差唔多可以算係我電影裏面嚟講咧，佢個宣傳手法最特別，即係你唔係最貴啊當然，但係佢最特別嘅一次咁樣咯。咁但係我睇完套戲之後咧，我個感覺就係你咁大膽，即係你拍呢套電影出嚟，你真係好有信心啊！即係你落咁大嘅力度嚟宣傳呢套戲。咁我睇完之後呢，我第一個反應就係你哋拍完之後，其實有冇睇翻套戲嘅咧？即係你睇翻套戲，你哋啲人自己個感覺，你會唔會覺得啊呢套戲我應該高調啲 push 出嚟，定係低調？嗱，好老實講，呢家8月頭就係啱啱好進入呢個暑假嘅尾段咁樣。通常啲大片咧啱啱去晒，因為大片係通常6、7月擺晒上嚟噶嘛，即係Odyssey 啊、Spider-Man 都係爭住喺暑假檔期上。咁啊啱啱開學之後咧，其實係好少人睇戲嘅。咁通常呢個時候咧，都係 Netflix 咧去準備 push 一啲冇乜即係唔係好大信心嘅戲出嚟。咁但係即係我哋諗緊，我初諗緊就係嗱呢套戲，如果你係靜靜地上係咪呢套靜靜地上擺咗出嚟，咁啲人睇咗就睇咗咁樣，大家會唔記得？但係你呢套戲擺咗出嚟，你仲配合一個咁犀利嘅呢個宣傳嘅力度，我覺得奇怪嘅。我唔覺得係個力度勁，我覺得係條橋勁啫。我諗佢使咗可能20-30萬嘅啫。因為佢其實隨時係全世界只係得嗰一個標榜嘅。即係有屋啊，固之然得一個啦。但係隨時係冇屋嘅都係得嗰一個。唔係可能咧，其實咧咁樣，其實我諗緊一樣嘢，其實咧你整個標榜出嚟，咁你整條梯喺下面，一定有人會上去瞓覺。LA 喎成家人瞓晒上去啦，使乜請人？咁變咗第二套戲咯，Zombie，Squatter，正。可能 Barbarian 係啊，我哋講緊一啲咧，就係咧美國咧成日好多啲屋咧，即係擺咗喺度咧，即係擺咗一陣之後咧，就會有啲人入去住。講真啲係加州，主要加州。咁佢都係加州啊，啱。係啊，都係加州咁啊，好好笑啦！我自己個人嘅感覺咧，就係即係呢個宣傳手法，有個人喺個箱入邊住咧，肯定係成件事啊，係有趣過套戲好多嘅。係啊，咁啊，暫時大家聽到我哋咁講，即係知道我哋對嗰套戲嘅感覺係點樣啦。咁我哋講套戲嗰個即係個故事大綱先啦，觀感之前講下故事大綱啦，好嘛？我簡單講一講啲家庭人物先啦，就係阿爸、阿媽同埋阿仔阿女，大仔同細女啊，阿仔阿女。咁啊，首先咧，阿爸喺度釣魚，釣咗條魚毛咁樣食唔到噶啦，抌翻落海啦。我記得就係佢喺度釣魚，跟住之後唔知望一望個電話，話個天氣本身話天氣 OK 嘅，跟住突然間話唔知風起雲湧咁樣啦，跟住就翻屋企係啦。翻到去啱啱起身啊，老婆就未起身啱咁啊，所以就問佢你釣咗啲咩俾我哋食啊？我做早餐啊，咁啊跟住一打開就凍得嚟嘅，釣唔到嘢啦。咁其實呢個已經係好似話到俾你知，佢哋係即係個老豆要去到釣魚去食飯咁樣去開飯咁樣，跟住就發現開唔到門啦，佢哋一家人就困咗喺屋入邊啦，敲窗又唔得啊，跟住最後試下打爛啲窗出去啦，一打爛咗窗之後咧，佢會自己結合翻黐翻埋一齊嘅。總之就係冇辦法出去嘅。咁啊，其中有一樣嘢就係唯一同外界聯繫嘅就係煙通，個煙通有一條好大嘅裂痕啊，隨時冧落嚟嘅，隨時會冧樓嘅。咁啊，阿老婆就話：喂，我哋而家下禮拜嘅租都唔知交唔交到啊，仲要整煙通啊，好多嘢搞啊咁樣啦嚇。總之就係即係講緊個煙通咧，就已經係佢哋嘅致命傷嚟㗎啦，話可能會地陷定點啊，好似好麻煩嘅。點知咧嗰個爛咗嘅煙通咧，就成為咗佢哋唯一同外界可以接觸嘅地方啦。咁啊，最後其實係要揭露到底點解會有呢場雨，同埋嗰場雨點解落咗嗰場雨之後咧，令到佢哋離開唔到間屋，就係完全係同場雨有關嘅。咁啊，你都講咗大半套戲㗎啦，其實咁啊，我哋之後即係一齊再討論下其實有結局啊，或者佢之後嗰個所謂嘅扭橋係啲乜嘢？不如我哋依家輕輕做一個叫做影評嘅先，即係你大家我同你都俾咗分㗎啦，我知道你俾幾多分。你哋心裏面有冇一個分數俾呢套戲？首先我對佢冇 expectation 啦，我對佢唔係零 expectation 啊，唔係零啊，係負。OK， 你咁樣應該讚喎，有位讚咯，OK 喎，係啊，咁啊，即係我嘗試尋找我中意嘅地方嘅呢套戲度，呢個係好咁我就真係都幾多中意嘅地方喺呢套戲入邊嘅嚇。好，
如果話喺比分上邊啦，數字上邊啦， 5分滿分你俾幾多？ 2分。咦，同我一樣，我都係2分。哦，你咧？我咧，我有諗過俾1.9嘅，但係最後我係決定俾2.2嘅。不過呢個係我睇完戲之後覺得係俾2.2嘅。但係之後呢，我為咗 research 呢套戲，即係為咗我哋要做 podcast 啊，係咪？咁即係我琴晚就自不然要做啲 research 啦，跟住我就發現。喂，唔係喎，個導演勁勁地嘅喎，原來拍開 Fast and Furious 嘅喎，對上嗰套戲佢拍過一套啫嘛，係嘛？好似最尾嗰套都會係佢啊！哦，係咩？係啊，大結局都會係佢啊！我 OK，Fast and Furious 拍咗幾多套？21套？唔係啱啱嗰套係第10套，所以叫 Fast X。OK，我以為嗰0點幾係因為你睇咗 Making of 嗰個，你先會加分。未去到嗰度噶啦。咁然之後咧，所以咁我就開始繼續睇啦。哇，點解咁樣導演？我初以為係啲新仔導演啊咁樣。哇，點解咁嘅導演拍啲咁嘅嘢出嚟？跟住睇完個 Making of 之後，哇唔得，2.2太低，我要俾2.7。誒，點解你頭先2.2呢個？又加咗分喎你？我係睇完套戲嗰秒鐘2.2。咩睇完頭先你話 2.7，頭先話1.9個1.9係你再講多幾次突然間，做乜咁？變咗5.5咯喎，5.5咯，係越講越到，做乜咁張我？唔係想追你，而係大家都想知道點解可以去到過半分嘅原因。唔係因為你一開始真係話1.9，跟住話咩之後叫俾2.2，但係佢俾2.7，越講越高，好煩啊！股票啊，每秒鐘都跳。係嗱咁樣嘅，即係套戲其實我睇完嗰秒鐘，我係諗到底過唔過2分。OK，咁而諗下係覺得係過到2分嘅，所以就俾2.2。係跟住睇 Making of，睇完個 Making of 之後，哇！原來班人咁俾心機去做呢件事嘅，即係雖然套戲係真係麻麻地啊，但係嗰個 crew 令到我起碼要俾多0.5分佢，所以就變咗2.7啦。OK，咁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發現個 crew 咁努力都係咁樣咧，就應該係要扣分嘅。我同意你講啊，我覺得好可憐啊嗰班人，即係唔好我講可憐好難聽啦，我覺得好可惜咯，即係咁多人 set 一個原來係全部都係喺個廠度拍出嚟，然後啲屋係搭出嚟，然後啲水咧係講緊幾百萬加侖嘅水，佢要 hit 嗰啲水，即係佢咁認真嘅一個製作，但係出嚟你俾我係我俾2分嘅一個效果。我諗我講少少啦，咁佢點解佢會覺得點解我會覺得佢咁犀利呢？就係其實佢係喺一個巨型嘅貨倉入邊，就起咗間屋，就起埋個後丫，起埋對面嗰啲屋個面，咁跟住好遠嗰啲就自不然就係畫出嚟啦。咁好啦，咁跟住嗰間屋呢，因為佢係講緊5年噶嘛，咁所以5年之後呢，佢啲嘢係會亂七八糟啊，佢哋怕唔夠水，跟住又唔知點樣整到間屋嗰啲水蒸發咗之後呢，又可以儲翻嗰啲水，又可以飲翻咁所以呢，佢一開始呢，起5年後嗰間屋，然之後逐步將佢變翻去嗰套戲第一日嗰一間屋，咁好啦，咁然之後呢，佢套戲係順次序拍嘅。由第一日拍到最尾嗰日嘅，所以間屋係一路變咧，佢哋係一路拆爛間屋嘅。咁去到套戲嘅最尾嗰大概半個鐘頭咧，係講水浸過間屋嘅。嗰幕咧，佢哋係真係放水落去間屋嗰度，個水係變成一個巨型魚缸嘅。嗰啲演員係連續2個禮拜喺個水嗰度，每日喺嗰度浸住10個鐘頭，跟住就話嗰啲水咧望落雖然好污糟，其實好乾淨嘅咁有過濾器又剩，但係咧如果嗰啲水太凍嘅話咧，嗰啲演員咧就會頂唔順啊，所以咧佢哋要專登 heat up 住啲水去到30度 Celsius 去。攝氏30度去等嗰啲演員又唔使着潛水衣，但係又唔會浸緊溫泉，即係嗰個女主角啊 Greta Lee 啊，仲要係為咗呢件事去考咗個潛水牌啊！佢而家咧係可以咧簽 project 去潛落海嗰度做嘢嘅，即係咁俾心機去做嗰件事。咁潛水牌唔係好難考嘅啫，我講。佢唔係普通潛水教練喎，佢 commercial 潛水牌啊。OK，咁多人咁俾心機嗰件事，個男嘅拍過咁多套戲，佢話呢套戲係佢拍過覺得對佢身體嚟講最 demanding 嘅戲，係啦，但係整套咁嘢出嚟，真係好慘。套嘢其實拍嗰時，即係我睇嘅時候咧，我都係睇 production，我咁樣點整嘅呢樣嘢，好勁喎！真係呢樣嘢真係揼出嚟嘅喎。因為譬如我都係會睇，譬如話我會留意啊呢個位係 AI，呢個位係 CGI，呢個位係拍嘅咁樣，我哋會諗噶嘛。我認真啲諗，其實如果成套係 AI，反而可能會仲好。所以就係呢樣嘢咯。即係點解我會話你喺今時今日呢個年代，
抌咁多資源做一套咁嘅嘢，係當然啦，值得尊敬啦嚇，值得尊敬嘅。但係你話出嚟嘅 outcome 同埋佢嘅成本效益係唔成比例咯。係，好似我頭先都講，即係我覺得我睇完個 making of，覺得係可惜嗰件事，因為即係好似你咁樣頭先佢 set 到咁樣咁大鑊咁樣咧，未來水世界咁 feel 咁樣啦。咁但係出嚟嘅效果咧，特別係水個 part 咧，我覺得都係唔好睇嘅。即係我呢家跳咗後面少少講啊，係因為佢嗰個動作場景，我簡化啲講就係 set 得唔好。我好多係睇唔明嘅，係你唔知做乜，喺1樓又唔知點樣，又去跟住咗2樓，然後佢又然後又佢又剪得差，剪得唔好。咁所有嘢就係我覺得可惜就係你見到佢 set 得咁多嘢出嚟，但係出嚟剪得唔好，然後佢每個場景嗰個設計都唔係幾好，穿少少就係有一個位，我覺得係非常之夾硬，咪我唔知你記唔記得 Greta Lee 喺個地道度爬翻出嚟。咁 Greta Lee 只係媽媽嚇，我哋睇過位啊，媽媽攞完嗰啲藥喺個地道度爬翻出嚟嘅時候，咁咪有隻八爪魚怪跟住佢咁樣嘅，跟住竟然係阿爸咧，哎呀跟住你啦，跟住佢鑿爛隔離嗰埲牆，等啲磚整落去島上，即係邊有咁轉接嘅方法？都呢啲係好夾硬。你話我咁樣鑿下埲牆，嗰埲牆咧啲磚咧就啱啱好跌落去塞落個窿度噶啦，尾啲人砸死個老婆，係咯，即係佢唔係走得好快咁樣咁 anyway。咁呢套嘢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動作設計嘅 plot 嘅位，我覺得係可以挑咯。抽翻前少少講啦，就係好多人就話套戲頭嗰20-30分鐘係好睇嘅，但我都覺得我都覺得係好勉強咯。即係我淨係睇呢 part 嘅話，我都係最多都係俾3分咁樣。佢用咗太多時間去解説同埋去破解，即係佢好似諗緊，哇！我咁樣做嘅話，觀眾會有啲乜嘢會挑剔我咧咁樣，佢不斷咁樣去試唔同嘅方法啊嘛。OK 嚇，我覺得係太有啲沉嘅，做到我主要就係覺得啲人個反應太唔真實咯，唔知係咪？ right, 即係雖然嗱，好老實講，我未試過咁樣，即係我唔能夠話啊，我邊次點樣，未試過啦。但係我會覺得佢就譬如成家人見到所有門窗開唔到，跟住 panic 咗少少之後咧。跟住見到見到出面有個姐姐我話佢會 get help 啦，跟住全家人冇晒事，冇事啦，講下即係佢係突然間好緊張，跟住突然間又OK 冇事，跟住突然間好緊張，突然間冇事，即係咁佢喺 time skip 之前咧，呢一個係成日都有嘅，呢家人嘅心情大部分情況都係好，唔知點解，即係佢無啦啦可以跳隻舞先，大家出嚟睇下戲，聽下歌，跳下舞先，即係我唔知你哋家人係咪本身係咪？因為個老豆係巴西人。巴西人要忘情森巴舞嗰集係嘛？地森巴舞，唔係我想講嘅就係我覺得非常之奇怪咯呢樣嘢，即係你問我自己代入去嘅話，我就覺得如果我係俾人困咗喺間屋度，一路都唔知咩事，我係完全唔會瞓得覺嘅。即係諗翻起我哋6年前 Covid 睇電視，大家知咩事？即係我哋即係誇張啲啦，咁即係 Covid 嗰陣我哋都出得去噶嘛。咁但係就叫你係如果冇乜嘢就唔好出，即係類似咁樣，我唔記得咗啦。咁當你知道咩事，所有嘅事我可以放鬆。我雖然都係好多焦慮，我可以放鬆，但係一家人咁樣完全唔知咩事嘅情況之下呢，佢哋係唔會放鬆，瞓唔到覺。我唔相信一家人嗰個心理狀態會係咁樣，唔會話因為見到有個鄰居跑過經過，she's gonna get help 咁樣，我覺得係唔 make sense 嘅。而且講緊就係時間一日咁過，佢哋一路都唔知發生咩事。咁點解會突然間有時可以大家又心情好好，可以一齊整餅，係嘛？一齊跳舞，一齊唱歌。我覺得呢下我覺得非常之唔合理咯，係嘛？係完全係。你呢套嘢唔係喺戲院睇啊？係唔喺戲院睇嘅時候，無論係拍攝嘅燈光甚至係嗰個氣氛各樣嘢咧都唔同嘅。佢俾你喺屋企睇 hea 睇嘅，因為你戲院睇就真係欣賞啊嘛。所以點解我唔挑剔佢呢 part 就因為佢係劇咯。劇就係俾你一家人坐埋一齊嘻嘻哈哈，即係希望有啲輕鬆嘅心情睇，而唔係用一個好 serious 嘅一套 artistic 嘅角度去睇。所以其實你俾我嘅角度覺得係唔 make sense，咁但係劇就係唔 make sense 噶啦。我哋由細到大都俾啲唔 make sense 嘅劇湊大我哋噶啦，係咪先？佢對比起我哋所認知嘅唔 make sense， 佢好 make sense 啊！你有冇啲膠劇嗰啲？佢講到明，直情佢個 trailer， 佢嗰個 billboard 都好寫明 Netflix only。咁即係講到明，佢唔係 for big screen 嘅。咁其實我對佢嘅要求唔係
已經唔係對佢係一套劇嘅要求，甚至唔係啱啱講到唔係戲唔係劇，甚至對佢係一套真人版嘅動畫。哇，咁啊確係喎，個故事又真係即係你越愣咧就會越唔 make sense 啊！咁又繼續講啦，咁個女咧大咗咧反而係戇居咗嘅，咁跟住咧又唔知點樣有一嘢咧就嗰個捕獸器咧就捉咗隻嗰啲咩松鼠啊，松鼠先係松鼠，佢嗰隻松鼠第一次，第二次嗰次係嗰啲遊鼠咁樣，遊鼠咁樣嘅係。跟住遊鼠，哎呀，我哋其實唔係想捉你㗎，我哋都唔食你嘅，跟住喺度同隻遊鼠玩，佢俾遊鼠咬，跟住病咗，呢啲咪弱智咯。咁 anyway 啦，咁跟住佢病咗，跟住個阿媽咧就話：我哋要去揾藥啦，揾 antibiotic 啦。個方法係咩啊？隔離屋咧嗰個牙醫退休牙醫屋企會有藥㗎。咁我哋點去隔離啊？我哋走唔到出去，我哋爬屎渠出去咯。鑿爛個廁所，唔係呢個係阿爸諗㗎。係，但係你知唔知屎渠有幾大啊？其實佢嗱，唔係，我想喺呢度停一停先，因為咧，如果你要執呢套戲入邊嗰啲，即係個 fact 啦，你係執到執幾個鐘都搞唔掂㗎。所以點解如果正話你講嘅嘢，我嘅角度用一套劇去睇咧，everything makes sense，因為佢劇嘅做法同戲嘅唔同就係佢要攞結果嚟合理化成佢嘅結果啊嘛，佢要揾方法要做到增加個緊急情況。佢由本來屋企嗰個爭議，個仔長大啦，開始有情緒病啦，開始覺得唔可以揾你屋企啦，開始係用盡無所不用其極想出去啦，跟住調翻轉頭個老豆同阿媽咧就係喺 comfort zone 啦，就希望I keep you safe， 可以令你安全，即係有啲係同Maze Runner 嗰種感覺啦，唔知大家有冇感覺咧？就係話，譬如我哋喺度安全，我哋要挑戰一啲新嘅嘢，我哋就要挑戰有可能失敗喎，有 risky 喎，咁其實都係講緊嗰樣嘢。咁但係佢點樣可以破解咧？即係佢當你喺兩個衝突嘅時候點樣破解咧？咁就係揾咗個方法，就係要叫個女病。咁而個女病點樣可以病到啊？就係佢要曳，而要曳咧，要曳就係屋企嘅嘢俾佢曳唔到噶嘛，就係嗰個風險一定係from outside，而from outside嗰個啱啱我正話提到就係佢唯一同外界有聯繫嘅就係個煙通，即係我從一個 production 諗法啦，當你喺套劇，甚至係當一套動畫嘅真人版，或者我做緊一套電影，或者我畫緊漫畫，咁就合理化晒㗎啦。即係我要咁，我作為 production 嘅講法嗰度個睇就會咁樣做咯。所以但係你話電影咁，當然電影係完全唔合格啦。所以係我再補充一次，我唔係話覺得佢咁樣做係正確，但係如果你話係佢唔係當電影做嘅話咧，呢件事係合理嘅。佢有個 time limit 2個鐘頭要處理成件事啊嘛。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即係成套戲即係有喺啲海水入嚟㗎嘛。因為佢曾經講過嗰啲怪物噴嗰啲水咧，整爛晒啲植物嘅，佢嗰啲鹹水嚟嘅，鹽啊係啊，佢係好重嘅鹽分。咁我即係有一個疑問，大家有冇試過一個鹹水裏邊你可以擘到隻眼去睇到嘢？因為係完全係唔 make sense 嘅，有一個 plot hole 俾你捉咗出嚟，係完全係唔 make sense。我反而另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嗰隻嘢咁鬼恐怖嗰隻嘢咧行入嚟咩？啲嘢咪係咁周圍滴到嗰啲嘢咧，咪爛咁食。個女咧咪俾嗰第日滴咗塊面啫，咁就滴到隻牙。lick it，鹹水嚟㗎，你啲咩智商嚟嘅？你滴啲水落你塊面度，你舐佢，你合唔合理啊？成日喺屋企咧，唔出去睇下呢個世界嘅細路仔。呢個又係講緊電影同埋其他製作分別啦。因為電影嘅話咧，佢就會係滴落塊面度，流落個嘴度，試到有鹹味。如果你譬如喺電視劇嘅做法咧，就係我驚啲觀眾唔明啊，佢就要專登要舐啊。喂，你講呢個 good point 啊。正如話點解我哋嗰時做舞台劇嘅時候咧，要誇張啲嘢啊？因為你驚台觀眾睇唔到啊嘛。一樣道理，佢已經係 close up 滴埋去㗎，佢驚你仲係唔明，就係要舐一下俾你睇。喂，你講呢個非常之 good point，因為好多人咧喺屋企睇 streaming 嗰陣咧，係會一路即係可能搞住其他嘢撳電話啦咁啊成。因為我都係不斷咁撳電話，因為我真係實在冇心記得，所以好多位咧就係好似無線啲劇咁樣，佢一定要講埋俾你聽，一定要做埋俾你睇。咁但係咧，我好老實講咧，任何 plot hole 我都 overlook 晒㗎啦。即係個點可能可以喺個廁所度經條渠爬到去人哋屋企？呢個冇可能。即係呢啲我都唔講啦，因為佢其實即係你要講係講天光，講唔到。但係問題就係你
嗰啲人嘅 performance 或者成個故事嘅邏輯嗰啲基本嘅嘢咧，你要 sell 到俾我。人嘅反應要真實，面對一啲唔同嘅處境，佢哋嘅反應真實嘅話咧，其他嘢我可以 buy 到嘅。係咯，我有一樣嘢想講就係話，譬如即係佢阿爸佢即係嗰啲mechanic 工程師啊嘛。咁佢個車房裏面有架爛車嘅，係啦。咁佢係咁多年嚟咁冇嘢做啊嘛，有個所謂嘅叫做精神寄託啦，咁啊整咗架車，但係 end up 佢個仔咧其實係你整咗出嚟，你又開唔到出去，你整嚟做咩啊 ？Waste of time， 佢就話 waste of time。即係你 all we have is time， 即係我哋 waste 咩 time？ 跟住我老豆話，我就係有機會可以出到去，我哋要 well prepare 啊嘛。嗱呢個位咧，我又想鬧一鬧，呢個位係我最唔中意嘅地方。所有嘢我都覺得係都算。我唔中意嘅地方咧，就係因為我唔知你班人想點樣啊。究竟阿爸係想出去定係想 stay here？ 跟住我阿媽又話，突然間又好 cheerful，跟住突然間就 We're done， you have to face the reality，we're done，we're gonna starve， 即係咁樣。跟住之後即係跟住佢無啦啦又話勸佢阿爸要出去，即係個Greta Lee 就勸阿爸勸佢老公我哋要出去，我哋唔可以留喺度。跟住之後個阿爸走出去，我諗到辦法可以點出去啦。跟住佢又阻住佢，跟住佢老婆又阻住佢。跟住我睇到你想點啊？究竟呢家佢你老公終於去想走出一個 comfort zone， 我哋去突破我哋，你又喺度 stop it， 即係我就想打。其實佢哋一直喺度逃避緊啫嘛。啱啊！呢個男編劇寫嘅女人咪就係咁咯。係啊，阿 Greta Lee 咧，即係佢係一個極度唔討嘅角色啦。一個女編劇寫嘅女人就唔係咁啊，佢就會靠個阿媽，所以全家出到去咯。跟住啲人就話女權啦。唔係你都 feel 你講呢度咧都 feel 到咧，佢係講緊一個男人幾辛酸，即係你出去做嘢又話你成日唔喺屋企，你喺屋企又你 provide 唔到俾佢。但係 end up 套戲其實最主要其實嗰個車都係一個好好嘅 key point， 因為到最後令到成間屋下沉，啲水抽翻晒出去，都係靠嗰架車嘅。係咩？嗰個 trap 嘅喎。佢要用釣魚啊嘛，用釣魚嘅形式用架車嚟做抽翻晒啲水，抽乾晒水嘅。嗱，你哋呢啲俾心機睇嘅人咧，你就睇得出你就記得出嗰個，你記到嗰個 trap 係點 set。我係記唔到嘅，因為佢將嗰個位咧交代得唔係幾好，我覺得原來你咁樣整呢度，咁樣整嗰度，駁埋呢度，原來最後會咁樣。我係有嘗試睇嘅，不過我睇唔明關嘅車咩事，我完全睇唔明啊。Dead Rising 嚟噶嘛，你要記住係，正如我之前都講過啦，就係話每一套戲如果有把槍，嗰把槍一定會開。正佢架車最後佢帶得出嚟，架車一定會用得到。佢就係要其實準備定一啲嘢，跟住仲要係專登撞爛咗架車，話俾你知呢架車唔會喺出面用噶啦。咁架車用嚟做乜嘢咧？咁就最後留翻嚟就係愛嚟做釣魚嘅工具咁樣做。即係呢個係我諗係 production 角度去睇咧，就會係覺得自己 make 緊 sense 咯。但係當然啦，唔係每一個 production 都能夠可以照顧到觀眾嘅感受啊。呢個我唔係幫佢哋講嘢，而係我係解釋緊俾大家知點解會咁發生。但係我係唔贊同佢嘅做法嘅。呢個係真係令到人哋係好啱啱阿 Ronald 都講到啦。好嘅電影係會令到觀眾代入咗個主角度，但係佢做緊嘅嘢係純粹係想打完份工。佢有套咁嘅劇，嗰個主角有咁目的，我點樣可以令到將主角由頭帶到去尾？簡單嚟講就係打緊隻 game，點樣可以打爆機？將個主角點樣可以完成一個 storyline 嘅 RPG game 玩到大結局就係咁樣。佢就諗話點樣去做好呢件事？佢咁咪中間帶少少可能係溫馨嘅情節啊，講緊佢哋嘗試點樣可以喺苦中作樂啊，又要帶翻少少嘢咧，就係話當我哋冇電冇手機收唔到，跟住點樣可以我哋嘅生活會係點咧？湊翻啲舊戲出嚟睇啊，嗰啲嘢咁樣啊。跳舞啊，即係佢突然間賣下情懷咁樣咧。係啊，咁佢其實係真係呢啲係典型要做電視劇嘅方法，就係我要 fill up 晒嗰2個鐘頭，佢可以唔做嗰啲嘢㗎，所以一路拍一路諗橋咯，其實咁嘅意思咯。係啊，係佢係塞嘢落去咯，係塞嘢，甚至我覺得係塞咗唔止咁多剪剩咁多嘅啫係。佢套戲佢係好想夾硬地加啲溫情或者正面嘅嘢落去，令到呢套戲係覺得多咗一種人情味。即係譬如你俾人困住咗，你同對面嗰個人講到嘢嘅，首先其實應該係好 panic 嘅，大家都 panic 啊！即係現實世界嚟講，大家都好 panic。但係原來Hey how you doing？ 即係舉個牌寫住講緊呢啲嘅少少咁樣嘅，即係佢係想加翻呢樣嘢落去咯。然後有啲位就係話咩聖誕啊，或者見到隔離屋喺度跳舞嗰啲，有冇咁開心啊？你就係人，即係咩啊 ？Covid
Covid 嗰排係咁嘅喎。我都話 Covid 你知道咩事啊嘛？係冇錯，因為我哋睇恐怖片都係成日咁講啦，人最恐懼嘅就係未知，永遠都係嘅未知。未知係最恐懼，即係未知帶嚟嘅恐懼係我哋會好提高警覺啦。但當你喺一個安全嘅情況底下，你嗰啲即係腦部嘅多巴胺分泌啦，就會令到你relax 咗，做翻你自己潛意識想做嘅事。咁但係你嗰個環境係唔會為你提供一個多巴胺可以令你可以放鬆到去跳舞。即係我唔係話大家都要仆街死啦，我哋全部都會死喺度，即係唔一定會咁樣，但係未至於會咁大起大落。嗱佢即係未至於會做到去橫死掂死跳隻舞先死啦。係啊，我諗呢個就我代入唔到咯。你又講得啱嘅一樣嘢就係，我又諗起一個先，因為我睇晒嘅。唔係，我真係認真睇晒嘅，所以我好 detail 咁睇嘅。即係佢講話，即係頭先汪娜講一樣嘢，就係話咩溫馨個 part 啦，即係話原來佢以前佢阿嫲定 grandma 送咗一個琴噶嘛，一個琴啊，從來到尾係冇玩過噶嘛，係 out 晒 tune 噶嘛。但係經過呢件事之後，佢本來佢就唔好搞我玩琴呢啲唔關我事。但係追咗佢5年來，佢係睇得好首好琴。唔係講白啲就係套戲有好多元素，好多嘢想講，佢硬塞落去。你都同我講過，你覺得套戲前半部同埋後半部係兩套戲嚟。係咁前半部就係一個 claustrophobic， 即係大家韞住喺一個，但係佢當然佢做唔到嗰個氣氛，做唔到嗰個好沉浸、好沉溺嗰個感覺。佢冇或者佢冇嘗試過做啦。佢就係想講呢個 family dynamic 係點樣去進行。但係我就覺得佢處理得太過 PG 咯，即係太過搞笑鹹。有一幕我哋講咗咁耐都冇講過，隻狗啊。係，佢隻狗冇藥食啊，跟住佢哋要最後解決咗佢。呢個好 sad 呢個。係啊，我睇到我喊喎嗰幕。係嘛？唔係我一狗我就喊噶啦，好難搞啊呢家嘢。我係唔係一開始我係唔明點解要開槍嘅。其實可以用刀啊，你可以咁都有啊嘛。即係 I'm Legend 嗰度可以即係咁樣了結咯。都有，唔係我都會好啲咯。你開槍成個頭爛晒嘅，仲要抹，仲要爛晒。仲要播大聲音樂蓋個槍聲咁，即係但係佢就係想令嗰幕大家睇得好唔舒服，好唔舒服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佢要殺隻狗，然後將啲狗，即係我覺得係貓就會你睇到，即係佢一開始影嗰條魚，兩條咁肥嘅魚喺度入去，都諗呢條要蒸咗佢啦，一定食。有一晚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佢哋打開槍係第一個驚嚇位，打開個窗有個女人砰走埋嚟個拍個玻璃，然後咧咪跑步嗰個係啦，跑步嗰個咧個樣成日喪屍咁樣啦，跟住之後咧就好老土地有個嘢唔知喺邊度抽走咗佢，即係呢個畫面我唔知喺幾簡單嚟講就係個女人拍到埋牆嘅時候，你都知道佢後邊有隻捉走佢噶啦，一定有。其實佢吹油都出咗嘅，抽咗噶嚇，佢又刻意冇講有咩抽走佢啦，總之係就咁抽走咗咯。嗰晚成晚就哇好驚啊，大家好 panic 咁啦。第二朝做咩咧？成家人 P 堂 yes P 堂，大家長身健體。阿女做下體操先，你琴晚唔係見到都好衝擊咁樣，第二朝冇事。所以啲劇情好散亂咯，我覺得佢如果散亂嚟打唔知做乜。係，跟住最好笑就係呢個煙通咧爛爛地啊，我又捐唔到出去。阿女，不如你試下捐出去。佢未至於咁講，佢阿女自己請纓嘅，但係佢又可以俾佢，又可以俾佢，又奇怪。咁啊，另外又唔好講話，你之前咧埋啲鎖匙窿都俾啲水封咗嘅。係點解個煙通又冇封嘅咧？係咯個窿，我得大一齊封唔到，好明顯啦。所以點解當初有個chimney trap 嘅時候咧，嗰啲水就封到，但係因為個 chimney 爛咗，所以咧嗰個門就跌咗落嚟，所以就封唔到咯。好啦。然後即係要去幫個女揾嗰個antibiotic，原來啲 antibiotic又唔會過期嘅，即係啲藥又永遠都喺度，又食得嘅，你又咁容易知道喺邊，即係不過算啦，呢啲冇講。同埋阿女呢頭拍藥，嗰頭要去幫手搬嘢，係即刻1分鐘內彈翻，仲要準備孭埋啲槍打機啊嘛，係因為隻 game 嚟噶嘛，食咗雞髀補血嗰啲 friend。唔係即係你呢啲劇情咧，你放落去Last of Us 外傳咧係 OK 嘅。make 晒 sense 係 Last of Us 都俾人鬧外傳啊，咁你可以當咁咪第一集啫嘛，咁咪完全 House of Us 完全合晒咯。咁即係你其實呢套嘢啱啱講到啊條魚嗰度又係啦，你話嗰條係佢開頭咧，其實有一段咧就係爸爸教兩個小朋友點劏魚嘅，攞啲公仔嚟挖啲棉花出嚟咁啊，教學劏魚，就知一定會劏。咁我覺得其實我會期望佢會
真係以佢爸爸教佢嘅方法劏條魚咯。但係我估唔到佢係一個 shot 望條魚，跟住個 shot 就有一碟上面一紮 fillet， 佢切得幾靚啊都，係啊嗰啲係切得幾靚。喂，呢啲市場買嗰啲，呢啲咪係我 Costco 見到嗰啲咯。差別喺度，真係好嘢。喂，你連皮同骨都開埋喎。其實佢有 potential 做，跟住之後佢就做咗 Omakase 真係Omakase師傅。好笑，去晒骨，去晒頭，去晒皮都去埋喎你。佢爭在未圍咗隻披肩咁行出嚟。突然間既然要做啊，做去盡啲咁樣。係咁所以其實點解我會覺得即係佢因為佢爛多個位咧，我唔會去挑剔佢。你明唔明啊？如果你話條魚係有頭有尾啊，跟住淨係點樣去個骨嗰啲 OK， 喂，但係嗰條真係 fillet 嚟噶嘛？同埋你養啊養金魚，湯啊湯鯽魚。好難搞，唔係嗰隻係真係好肥嘅，係好肥。佢有幾個 shot 影出嚟，我就知。你望落去真係好食嘅咧。冇人養鯽魚啊嘛，一條蠻槽先。有一隻真係切得好乾淨咯，唔係，即係我會覺得比較合理嘅做法就係話，爹，我哋不如食我條魚啦，因為我哋都好肚餓啦嘛。咁啊，即係佢，但係未至於佢會直頭轉個頭就已經劏咗，擺喺隻碟度咁樣靚咁樣上。我就係攞喺雪箱開出嚟嘅一包fish fillet 攞嚟做啱啱劏嘅魚啊吹啊！佢就咁樣話俾你知，所以你唔需要彈佢，你唔會彈試當真攞 Thai chili 做血嘅喎，你冇意義嘅喎，係咪先？唔係都係嘅，就好似我同阿 Jack 講過，我睇完套戲咧，我有一個感覺就係呢套係 almost 可以 fall into 即係 so bad is good 嗰啲 movie 咧，即係你如果你當係你諗住 expect 一套 standard 嘅戲睇，諗住 invest 落去睇咧，你係會好失望嘅。但其實你睇緊 scary movie 咧係 OK 嘅，你當 background movie 咯，即係好似阿新都講，即係你咪由喺後面播下咯，撳啲笑下咁樣。水療電影係，因為你有時咧你就係做緊嘢，你想揾套戲播，但係套戲太好睇嘅話，哎呀唔得呢度即係唔係咁啊？呢套就 OK 咯，我覺得咁樣。好啦，咁我哋講埋個尾去啦。咁個尾就係即係開始去 review 一個大 twist 啊。咁啊大 twist 咧嗰隻嘢都好似Pirate of Caribbean 嘅啫。係 Davy Jones，Davy Jones 咁樣，即係佢只係一個好耐冇剪頭髮嘅 Davy Jones 咁樣。佢啲須咧化下喐得好快嘅咁樣。咁就佢個 third act 就係講佢呢隻嘢入咗屋咁啊。呢家人點樣去對付佢咯？咁去到臨尾咧，咁就捉咗嗰隻嘢，諗住殺㗎啦。阿老豆諗住殺㗎啦。阿女問唔好啊，唔好殺佢啊！即係basically就係嗰啲一念善則天堂，一念惡則地獄嗰扎咧。跟住然後個老豆就好老土咁有啲 flashback， 哇！就諗起佢個女唔知講嗰啲乜嘢，又諗起好多嘢咁啦。係啦。呢下大隻佬嗰扎，咁跟住咁啊，總之就冇殺到啦。咁冇殺到，咁然之後咧，嗰隻嘢咧就幫佢開咗門，咁佢哋就可以出到去啦。咁然之後咧，原來就出邊咧就一大扎嗰隻嘢嗰啲同黨嘅。咁跟住咧，我以為會有啲群抽氣啦，點知最後算啦，佢冇殺我，我哋走啦。咁就走啊。咁然之後就放過啲人去啦。咁就佢冇咁嬌嗲嘅把聲，佢係好勇猛，即係啦，佢係好勇猛咁樣出咗去，一家人終於出咗個屋企門口啦，咁就即刻有幾隻嗰啲八爪魚怪 Davy Jones 圍住呢家人，咁咧就喺危急之際咧，後面嗰隻 Davy Jones 啱啱俾阿爸放生咗嗰隻咧，就走出嚟怒哮一聲，咁咧佢哋就走啦，咁樣唔係好似你咁即係基本上個阿爸真係好弱智，你殺咗嗰隻嘢，咁你點出去咧？個女都大聲啊！你殺咗我哋點出去啊？但係殺咗佢今晚有嘢食喎，好食可能有我媽卡西去，係喎，唔係章魚小丸子。係啦，咁跟住咧，咁我一路睇完套戲之後咧，嗰秒我就諗，其實咧，即係我幻想我自己腦補咧，就係會唔會其實個 writer 咧，個編劇係諗住寫個 Covid 嘅故事，點知咧就交咗上去咧 Netflix 話黐線冇怪獸，我唔會俾你拍嘅，所以咧佢就加怪獸，因為根本前後係兩套戲嚟噶嘛。係啊，點知睇完 Making of 之後，原來唔係，我由一開始已經係咁低。佢係為咗怪獸所以拍 Covid。我會幻想如果佢最後冇怪獸，將所有怪獸抽走晒，
總之就係突然之間啲雨水就棘住咗間屋啦，跟住就過隔離啦，咁啊揾藥啦，咁啊醫翻個女啦，咁醫翻個女就係個高潮，跟住就突然之間就總之開到門出到去咯。哦，咁啊，我又唔得。咁呢個似係一個pilot 啦，一個 series 嘅 pilot 咁。咪住，咁跟住最尾咪會出 M Night Shyamalan 個名咯。啱晒，我會覺得就係咁啊嘛。我會覺得寧願有人用 E.T. 外星人又點到一個係研究你哋人類發生啲咁嘅事，你點樣去乜咁？我寧願咁樣收檔就算㗎啦。啱啊，外星人係一個好好嘅收科啦。同埋因為佢中間嗰度咧，你記翻起啦，個女咧佢曾經畫公仔畫好多嘢出嚟，跟住你睇翻咧佢畫個公仔嘅咧，同嗰個八爪魚晒冇乜關係喎。我真係點解你會畫啲咁嘅嘢啫？無啦啦有啲雨即係啲雨水咧有隻眼喺度，跟住無啦啦又有個人形係嗰水嘅形狀。佢畫你講一樣嘢，佢嗰個當初佢小朋友嘅時候啊，細個嘅時候，佢喺個窗邊喺度玩嗰啲水，即係喺個窗畫啊嘛。其實嗰啲水係跟住佢走，同佢一齊有個互動喺度玩嘅。其實咁我諗緊係咪嗰啲魚，我唔知咯，係咪嗰時嗰啲白周魚啲係咪嗰啲好似啲 BB 啊？又有啲我哋嘅 understanding 就係嗰啲魚咧，即係一開始個 understanding 咧，啲魚係保護佢哋嘅，因為係封咗間屋，等啲怪獸入唔到去。佢因為一開始係咁講。呢樣嘢係呢樣嘢佢有講過，到底啲雨水係保護緊我哋定還是係困住緊我哋咧？佢有講噶嘛？咁但係其實佢呢樣嘢係冇收噶，佢冇收到，即係嗰個女仔時代玩水嗰下咧，佢爸爸都試過嘅，爸爸都後尾發現咗呢個問題嘅，但係呢件事係冇收到噶，呢條線冇出嚟，所以到最後 kind of 就係唔知發生咩事，就有啲八爪魚怪出嚟，跟住咧就佢哋就somehow佢哋已經知道啦，哦原來八爪魚怪係跟住啲水嘅，即係啲水係跟住個八爪魚咁即係點咧？咁究竟啲水係保護你定係八爪魚想殺你？我以為係八爪魚怪控制啲水喎，應該係控制啲水，等啲人出唔到去，就係咁樣嘅啫。咁但係咁成個 purpose 係咩咧？最後都冇講到。咁所以就係好亂晒龍咯。咁講埋最後個結局咧，就係我覺得佢最後係突然間想用一個即係嗰個咩，即係要 end 即係 end 一個 violence，end the cycle of violence 嚟作為一個咁嘅 rap 呢件事，即係話我哋要放低仇恨，我哋要同大自然一齊去共融咁樣啦。有時講啲咁嘅，即係我覺得係你去夾硬加多個咁樣嘅 social commentary 喺入邊，其實係我花咗個幾鐘，我完全唔知你想講呢樣嘢。原來未，仲有最尾嗰秒你冇講到，跟住就發現原來啲水咧係接近浸過咗 Space Needle，因為佢哋喺 Seattle 噶嘛，即係大概撐船50-60層樓咁高度啦，啲個水位去到，咁跟住咧佢哋就攞咗隔離屋嗰架船咁啊，因為啲人都應該死晒㗎啦，船又喐得嘅喎，咁啊走出去，咁啊向未知嘅未來進發咁嗰啲啊，揾 One Piece 出嚟，佢係啊，佢仲要係咩release the main cell 咁樣噶嘛，嗌到個阿媽好似船長咁樣噶嘛，係啊。咁但係其實有一樣嘢係佢亦都係冇收到嘅，就係到底嗰啲八爪魚嚟做乜嘢嘅咧？係啊，咪就係話佢嚟食人啦，定乜嘢原因咧？佢點解即係你要食人？佢唔需要困住人屋㗎。如果佢可以控制佢其實有講到八爪魚就係控制水嘅，因為佢入嚟嘅時候啲水開到門啫嘛。係啊 ，Leviathan 佢入到係 Leviathan， 但係佢哋都我唔覺得嗰啲係 Leviathan 嚟嘅，佢個設計完全唔係，佢係 Kraken 咯，可以話頂多可以話係。頂多可以話 Kraken 咯，但係就唔可以話 Leviathan。Kraken 都似嘅。係啊，anyway 啦，你話佢控制水，我認同嘅，即係佢嘅設計上啊，佢 design 上，因為佢開到門啊嘛。佢開到門，佢可以閂到門，閂咗佢走咗之後又鎖翻門，係佢係咁啊，即係證明佢控制啦。咁好啦，你韞住人做乜嘢咧？唔知㗎，所以咪最後都冇講咯，乜都冇講。但係佢有講到，因為你個周圍出邊落雨咧，其實啲小動物咧係冇事㗎，即係啲動物冇事，係人類先至 trap 俾人類，即係佢係針對人類嘅啫，唔係針對其他啲大自然嘅生物啊，出邊冇針對。所以套戲講環保。我咪話最後佢嗰個 social commentary 係想講人類。所以最後 last house 其實係地球。Yeah，地球就係我哋所有人嘅 last house。Genius， 完全喺度破解一套戲啊！乜料？咁啊，即係你聽唔聽到我呢邊個咪係有烏鴉聲啊？
另外搞笑就係搞咗咁大壇嘢出嚟，因為個老豆手下留情，我哋走啦，一齊走，唔好再搞人類啦。咁即係點？同埋你諗下套戲幾難明，難明到我哋要4條友各自睇完之後，再傾多套戲咁長嘅時間，先至傾得明其實套戲講乜嘢。要 OK 喎。係，不過即係講真啦，呢幾年真係啱啱諗起我呢幾年 Netflix 有啲咩真係好睇？即係除咗《Don't Look Up》之外，我係邊一套係真係似係一套好嘅電影？其實摸電視劇咯，係啊，即係你無論你嗰個premise 有幾離地係咪？你諗住係做一個好大電影嘅 setting 咯，你咪睇落其實都最後離唔開一個屋企 streaming movie 嘅 quality 咁。唔得㗎，你唔係 big screen 啊，你唔係 big screen 就唔係 big screen。你就算用嗰個 budget 都好啦，你做出嚟嘅唔係 big screen 啊。譬如你唔可以用到 Obsession 或者係Barbarian 啊，甚至係啱啱講到 Odyssey 嗰種光暗啊，嗰種光暗嚟做你唔得㗎。你屋企開到咁光燈，你用嗰種光暗嚟喺個電視反光睇唔到，黑晒睇唔到乜嘢㗎。你唔可以㗎，即係你始終係你係嗰個 production 就嗰個 production，你做唔翻第二樣嘢出嚟。好啦，今集時間係咁多啦，提一提大家嚇，未 subscribe 嘅即係拜託 subscribe 啦，subscribe like 同埋 share。好，下集見，拜拜。拜拜。